我睇過網上有一啲片段咧，就係啲騙徒咧就扮警察啊，打電話去俾啲人就你個仔俾我哋拘留咗啦，你要帶幾多錢嚟匯幾多錢啊，或者係俾等佢可以走啊，諸如此類啊。其實而家仲有冇啲咁嘅事發生？有嘅。我哋新城市警察唔會打電話俾你。係啦，係啦。我哋唔會收錢嘅。係。錢我哋唔會掂嘅。係。咁呢啲係假嘅。即刻收線。係。係你唔清楚咧，咪打電話俾你親戚咯。俾呢個即係譬如你個仔俾人拉咗，打電話俾你仔咯，係真係假嘅。不過其實你講得好啱啊！上一次我哋訪問另外一個政府部門啦，即係稅嗰方面㗎啦，佢哋都話其實唔會打電話俾你嘅，直接嚇都係寄信俾你嘅啫，係都嚇。嗱，其實頭先講到咧喺網上邊啲行騙啦，其實你哋警察方面咧有冇一啲專係做啲網上犯罪或者係捉呢啲網上嘅騙徒嘅？有嘅，我哋會查嘅。但係頭先講即係話我哋唔夠人，即係唔夠人使啦。最好係講俾我哋聽，寫個報告，咁我哋會知道去邊個網站，去邊度去查。我哋都有人去上網睇嘅，即係去啲 Apps 啊睇下。